個小時終於到呢個 check in 嘅大堂。我住呢間啦，跟住對住就係晴空塔，跟住直接喺我哋面前啦。其實大家都好攰，而家都好肚餓，所以而家一陣間去食嘢先。呢度開始熱咯，我感覺係嘛？我哋食嘢啦。而家就係香港嘢食嘅路。食咩？都好正咁喎。好想食啊！好啊，等下啦，佢2點鐘開。要安心出行咯。我次次入嚟都揾緊個 QR code。係啊，佢一定會下意識，下意識揾下手機。好悲哀嘅事實啊！呢個真係第一餐嘅可能要試下。唔好食咯。係咯，口感好怪。佢正常口感咧冇咁蟹啊。係啊，滑捋捋㗎。但係呢個唔脆嘅喎。好一般。平民區。係啊，好你。做乜嘢？可能頭髮我食完，但係勁服呢一間。翻去 check in 啦。係啊，410蚊港紙。跟住我哋5條友都食咗差唔多100蚊，麻麻地咯其實。服啊！好服啊！仲要睇佢勁日本咯，結果係咁服啊！買咗好耐咁好似。係佢三文魚都係啊！好難食佢三文魚。係最服嘅三文魚。最叻都係佢咯。係啊。但係佢第一樣嚟嘅三文魚就已經好難。紅燈。Hello。你唱先個。呢啲因為好適合跳舞。你哋跳舞嘅咩？我唔跳啦。我哋呢次又住到6樓，上次都住6樓。咁臭嘅呢個 lift。因為你咯放屁。你啊！成日屙屎啊！唔知。哇，好靚啊！咁多個門嘅，邊個門先啱啊？而家係咪密室逃脫？即咁多門嘅，哦呢個廁所。有密室沖涼嚟㗎。點解咁搞笑嘅？佢咁多個門。哇！好大間啊！哇，幫你攞晒啲行李篋。都 OK 啊，5個人瞓到啊。哇！呢度好溫馨。好大間哦！我而家仲有個 sofa 電視有台，好開心啊！但係因為我哋冇開呢個門咯。係，我哋以後開住呢度門得。2個幼稚鬼霸位啊，開篋。一日未開個篋，呢個都未開。你打橫啦，冇咁放啦。咁我推到嚟呢度。你有啲空嘅。幫手手。2個等車嘅時候無聊一陣喺度玩，加快加快。好似亂啦。會靈位車。終於到咗新宿啦，到呢度周邊真係勁多商場啦，呢個勁似啲子彈型嘅大廈，好型，勁遲先到咯，都唔知能唔能一次行啲鋪開早山，日本啲鋪。我呢度原來就喺呢度。點解可以咁多？好神奇喎！係啊，真係好勁。哦，Taylor Swift new MV。點樣先可以彈出嚟㗎？唔知啊。佢係真係喺個 mon 度彈出嚟。係啊，冇錯啊，你又知嘅，真係醒目㗎，真係醒目嘅啫。你喺度企喺度睇晒成件事。而家去到呢個 shopping centre 行街咯，真係勁多嘢行。超多啲衫咧可以買嘅，出啲款咧全部都打晒折咯。如果大家中意，其實都去望嘅。哇，啲嘢都幾好睇喎。即係我哋啲 friend 喺前面買鞋，好靚咯。其實啲衫真係，但係我覺得日本人啲格價比較細，啲衫都好寬鬆啦。不過如果我就會覺得好肥咯。幾款5字啊嘛真係。哇，好靚啊呢個，1590蚊。真係要一日行咯呢間，唔係呢個地方。係啊，我哋行街得出一個結論，發現咧其實好多都係啲毛衣咧，再加條長裙。原來毛衣係咪一條長裙咯？好日係咯，即係呢啲都係咯，上面緊，下面鬆身嘅，但係好斯文咯，佢覺得出嗰種 feel 啊。哇，係和服。哇，和服佢2個咧，啱啱仲話啲衫有啲貴啦，跟住佢俾咗色包咗。呢件衫咧係4隻色啦，跟住佢買呢2隻啦，我買呢，因為2件9折，佢有免稅咯，跟住幫我哋黐咗張單上去，跟住攞卡上可以退稅。大家買咩啊？鞋咯。衫，我買衫，仲有咧，衫。跟住全部退晒稅。我哋食呢個松屋，我食呢個嘅咖喱牛咯，佢食咖喱雞肉。佢哋仲食緊，我食嘢啦各位。我哋而家由新宿去到另一個浸溫泉可以做 SPA 嘅地方，天空之堂24小時嘅喎，勁高級。好啦，大家我有嘢去浸溫泉，喺入嚟放低啲鞋先入得去。呢度有好多種溫泉，有3000幾尺。我因為上次泡係1000幾蚊，跟住呢次3500咯，跟住原來因為你有3000。OK。好，講到。
又係以為你係個小朋友啦，又以為小朋友。係啊，以為小朋友。有幾多次啊？早晨啊，各位！今朝都係好早起身，因為我哋今朝諗住去築地市場，實在起唔到身，最尾都係9點半先起身啦。今日都係去行街啦，秋葉原啦，同埋原宿行。而家要食嘢，因為真係太多。冇錯，就呢度就係。哦，築地市場，哇，好多人嘅呢度。每日限量喎，數量限定喎。係啊。燒吞拿魚。好多魚生啊，飛到呢度晒，真係勁多選擇咯。你真係好唔開心，好開心，食得好唔開心。你們慢慢講，想好就我們殺。我食嗰個三文魚加海膽加魚子，跟住再加蟹黃。我嘅蟹黃，我嘅刺身軟餸嘅湯，刺身啊，全部都係刺身飯，仲有鰻魚飯咯。冇食啊呢個。我成日食咗一個飯會 OK 咯。下杯好食啊！美豬令我，哇！我覺得幾好食咯，佢三文魚湯。嗯，中上水準。好食過香港嗰啲。一道蟹黃，好蟹黃。係啊，我覺得係呢兩樣嘢入邊最好食呢個。蟹黃撈飯仲好食。And mocha and melon. Yeah. Wow. 你哋可以影相。melon 係邊個嘅？我要拍片啊！我 YouTuber。Hello。我今日買咗個，我買咗隻味睇我啦，你啲蛇紅嗰啲。我買咗個 melon 味嘅雪糕，呢個係柚子味嘅雪糕。估下下一個係咩味啦？呢個 Yeah, it's vanilla。呢個下一個係咩咧 ？Blueberry。呢個哇，好似啊！我哋隻色。Blueberry，thank you。哇 ，blueberry。大家記住 comment like and share。築地市場，記住啊，好多人啊，唔好逼親啊，唔好跌親，跌親好大鑊㗎。大家跟我哋行嚟呢邊啊！咩嚟㗎？呢個係五角形啊！喂，冇好食啊！哇，有啲啊，呢輪真係好好食啊！哇，咩輪係我㗎？唔知有冇搽呢個啊？咁你教我。哇，有啲好好食啊！呢粒好好食，死啦！哇，blueberry 好 blueberry。係啊，blueberry 好。有隻最好食嘅應該。我覺得咩人最好食？有啲好 fresh 啊！你而家係吹緊風嘅日本喺度食緊雪糕，喺唔夠10度嘅日本喺度食緊雪糕。而家睇唔睇到嘢㗎？睇唔到啊！好凍啊！食完雪糕之後，暖都變成凍晒。你都有隻手，有咩感受啊？好嘢！你會唔會唔捨得啊？唔會啊！我唔使再使錢。set 買靚手、靚衫、靚頸巾、靚女。士多啤梨，好食，好甜啊！嗬，比超級市場平之餘，仲要係大粒過去咯。但係冇咁甜啊，可能平時食多嘅關係。其實好甜，片手套10年冇洗過，唔記得咗添。但係我真係冇上次嗰個甜。哇，好靚啊 ！Pink， 有好多粒喎呢個。哇，好食啊！呢個真係好好食，佢勁 soft 咯。佢口感好唔同咯。原石、冚沙咪咋，冚沙咪咋，栗子、燒。好食啊！好甜喎。好甜啊！係咪啊？都話啦。佢入邊好多氣泡咯。係啊。口感超好食啊！但係佢嗰個肉子係食咗蟹肉係肉子咯，個蟹肉鹹味咯，鹹得滯我覺得。對面真係超多嘢食咯，但係佢基本上都係試食。再見啊，兩位。兩個上唔到車嘅人類。Hello， 真係唔建議，真係唔建議。呢度已經係原宿啦，各位。有童裝。我哋去睇下有童裝。你條友見到童裝即刻上去睇。Kid， 小朋友，你想買咩衫？喂，好幼稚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如果咁樣嘅話就好。但係你冇咁着㗎嘛，係咪先？嗰啲衣件真係好搞唔掂。你眼光有啲問題。人身攻擊係咩事啊 Just say say. Just say So say. serious. Fans。我係咁同你推介咗，你都唔啱嘅。係咯。終於到啦，喺原宿嘅 Cosy 啊，睇化妝品嗰啲間。哇！就喺呢度啦，我哋睇下有咩 top one 嘅先。呢個係今年 top one 嘅嘢嚟㗎。J 下。
哇，就係想三文魚遮瑕，你實力魔力係托運。哇，應該 Spear 係 number 2喎。自己都唔化妝嘅，呢好多香水 ，Oh my god！最中意呢個 brand 香。下半咁快，好啦，5分鐘喎，搞好多嘢喎，3棟㗎呢個3層㗎，就夠。真㗎。嗱，我應該會買好多嘢掃貨，一陣間同大家分享下。你啱啱行完嗰個元素之後咧，太攰，買咗勁多嘢啊！而家到咗秋葉原咯，可以買電器咯，同萬嘢都得。好攰啊！勁好喎！係啊，勁我天啦！嚟日本之前咧，有揀過 Secret Angel， 有講大家想要咩禮物啦。呢兩日我試下行街啦，焗住係今日之後一定要買走，因為今日之後大家都要買多。但係啱啱其實行嗰陣時候完全睇唔到，都係化妝品啦。但我哋想要嘅嘢都可能係袋啦、叉電器，跟住 Secret Angel 今晚就大家互相送，睇估下大家係邊一個。5點半仲有時間可以行慢慢行。呢度最勁嗰扭蛋機咯，即係佢勁中意動漫嗰啲可以嚟扭。呢度又係 Test Free， 哇勁多嘢買呢度。意外發現呢度勁多地圖咯，富士山啦、東京鐵塔啦、迪士尼啦嘅地圖都入埋喎，呢個價錢都2000蚊咯。但係我買翻去完全冇地方可以放咯，但都幾靚嘅啲風景度。有冇蠟筆小新咧？但係120蚊，唔好值呢個價。佢都勁多 Switch 嘅卡咯，但係對比個價錢其實同香港真係差唔多。我覺得大家係冇必要喺呢度買 Switch 卡咯。所以除咗 Switch 卡，其實仲有 PS4 咯，最勁多遊戲區。跟住我揾到一個蠟筆小新嘅啤牌，勁想要，勁靚咯咪。但係我諗到個重複嘅會唔會㗎？有機會㗎。嚇，又係粉紅色個。哦，胡迪。係嗰隻鹿仔。咦，嗰正路院有扭蛋喎，咩？人哋嗰啲好正常，咩袋啊、手鏈啊、卡啊，咩都有㗎嘛。figure， Oh my god！呢幅牆真係好壯觀。蠟筆小新都有啊，勁多 figure，真係動漫天地嚟呢個。之後3個人夾埋單一齊買啦，呢一堆幾乎係我嘅，嗰堆係佢哋嗰啲。我哋而家食嘢，因為行完太攰啦，跟住喺側邊揾嘢食，即係秋葉原啦。之後食燒肉啊嘛，而家跟住我嗌牛肉燒肉，因為牛絲係呢個，你自己一個人燒咯。好開心，我食嘢啦，耶！已經翻到一片狼藉，嗰堆都係我哋買嘅嘢。Oh my god， 呢度都係。我哋要放煙花，前幾日買，仲未有時間放啦。好似係一段時。兩個唔知點解無端端喺度比笑啊，咩事？唱舞啊，兩個人。